好，講完連體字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講分體字啦。嗱，首先我哋睇睇分體字嘅分割方法先。都有我哋頭先啱提過嗰3種啦，上下、左右、外內。睇一睇上下先。上下第一種分開咗2個部分嘅係咪？咁樣分。跟住上下分又可以分3個部分嘅，就係呢啲字例啦。跟住左右啦，有一種都可以分成2個部分嘅啦。第二種3個部分嘅，跟住外內分割啦，就係咁樣分法嘅喎。最後外內分割原來唔係一定要4面包圍先叫外內分割嘅喎，3面包圍原來都係叫外內分割嘅，就係咁分法㗎啦。除咗頭先上下左右外內分割之外呢，原來仲有一種叫伸延分割嘅喎。咁我哋嚟睇一睇啦。嗱，第一種嘅分割方法係咁樣嘅。第二種原來咁樣嘅喎。第三種、第四種咁都得嘅喎。第5種就係咁樣分㗎啦，最後就係咁分㗎啦。跟住我哋睇睇其他嘅分割方法啦。第一個咁樣分法嘅喎，第二個咁樣嘅喎。究竟呢啲分割方法得唔得嘅呢？其實原來唔得嘅喎，因為我哋頭先根本就冇講過呢啲分割方法啦，係咪啊？所以係唔啱嘅。咁點樣先至啱啊？第一個咁樣分先啱嘅，第二個就係咁分啦。好，睇完分體字嘅分割方法之後呢，我哋就睇一睇啦。原來分體字每個部分都有名嘅，分別係字首、字身、跟住係字首、次字首同埋次字身啦。咁我哋開始睇睇啦。第一個名字啦，名字分割出嚟嘅第一個部分叫字首，第二個部分叫字身。再睇睇下一個個意字，第一個部分叫字首，下半部分就係叫字身啦。好，跟住睇睇第二類嘅字啦。第二類嘅字，第一個係個字字嚟嘅，咁又分佢啦，係咪啊？第一個部分都係叫字首嘅，第二個部分都係叫字身啦。其實就係話個字身太複雜啊，所以先要再分成2個部分嘅啫。OK，咁睇睇啦，字身第一個部分有個名嘅喎，原來叫次字首。字身第二個部分叫次字身，原來咁樣就係佢哋嘅叫法啦。第一個字首，第二個次字首，第三個次字身。再睇睇下一個例子個高字，第一個部分又係叫字首啦，跟住就字身啦。字身嘅第一個部分次字首，第二部分次字身，呢啲就係佢哋嘅叫法啦。好，識得叫佢哋咩名之後呢，跟住睇睇啲碼數啦。以我哋所知呢，佢最多係可以打5個碼㗎，係咪？咁嗰5個碼點分配呢？咁我哋又睇睇啦。分咗字首字身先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字首打幾多個呢？睇落字首其實點都簡單過字身㗎，係咪啊？所以字首應該分配碼數少啲㗎啦，咁就係分2個嘅啫。字身最多咪打3個咯，係咪啊？咁字身又分啦，次字首同字身，打幾多個呢？點樣分呢？3單數係嘛
OK， 咁原來次字手最多係打兩個，次字身最多打兩個。咦？睇一睇，好似唔係好啱數喎，係咪啊？咁點樣先可以打到3呢？啊，原來次字手攞兩個嘅時候，次字身係只可以攞一個嘅啫。啊，咁咪3咯，係咪啊？但係調翻轉，次字手攞一個嘅時候，次字身就攞兩個啦。咁咪啱數咯。跟住我哋再睇睇呢個例子啊！最多5個馬，呢個我哋知啊。咁我就有自手自身啦。嗱，自手得一個馬嘅時候，究竟自身可唔可以攞4個馬呢？啊，原來唔得㗎喎。點解呢？因為自身頭先講過啦，最多係攞3個馬。即使自手得一個都好啊，你都唔能夠進位落個自身嗰度嘅。OK？哇！啲分體字碼數聽落好似好複雜咁啊，係嘛？不過唔緊要嘅，我哋有例子解釋俾你聽啊嘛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呢個就係第一個例子啦。咁啊，分佢先啦，係咪啊？啊，原來就係咁分嘅。咁樣我哋咪分咗自手、次字手、次字身咯，係咪啊？咁啊，自手啊，頭先話幾多個馬話最多攞啊2個啊，咁攞邊2個呢？就係攞呢2個啦。至於點解攞呢2個呢？咁啊，因為頭先我哋啱啱學取馬數目啦，但係呢啲我哋就未講嘅，咁我哋遲啲會解釋翻俾大家聽噶啦。咁啊，自手攞2個啦，次字手睇落都係要攞2個噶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次字身攞幾多個呢？嗱，咁啊頭先講過自身最多攞3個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次字手攞2個，次字身減完之後咪剩翻1個咯，就係呢個啦。OK， 咁啊睇一睇啦，自手你會見到係攞2個馬，次字手攞2個啦，次字身咪剩翻1個咯。睇完個答字啊，你都醒字啦。咁啊睇完之後睇下大家醒唔醒先。OK， 個醒字梗係分佢先啦，係咪啊？可以分咗3個部分嘅，就係咁分啦，係咪啊？又可以睇到自手、次字手同埋次字身啦。OK， 嗱，自手啊睇落一個馬肯定攞唔晒啦，咁啊要攞2個啦，就係呢2個嘅。次字手啊攞1個啫。次字身，喂，今次要攞幾多個啊？次字手攞1 ，OK， 咁啊3減1剩翻2喎，咁啊今次次字身要攞翻2個啦，就係呢2個啦。OK， 咁啊取馬數目就係自手係攞2個啦，次字手1個啫，咁次字身你咪要攞2個咯。跟住你有個參字啦，咁啊又分佢啦，可以分成3個部分嘅，係咪啊？又會睇到自手、次字手同埋次字身啦。咁啊睇睇自手先，啊原來1個馬攞得晒㗎啦喎，我話攞呢個啦。次字手係要攞2個啦，跟住次字身，喂有啲問題啦。喂，自手啊最多攞2個啊嘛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攞1個啫喎，咁即係剩翻1出嚟啦，係咪啊？可唔可以擺落個次字身嗰度用？即係次字身攞2個馬呢？啊，原來係唔得㗎喎，點解呢？因為自身係最多攞3個馬㗎啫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減完次字手嘅馬數之後呢，佢係剩翻1個嘅啫，咁就係攞呢個啦。所以佢嘅取馬數目，自手係攞1嘅啫，次字手攞2，次字身係攞1嘅啫。講完取馬數目之後，啊咁啊睇一睇，喂，咁啊取邊啲馬呢？係咪啊？咁啊睇睇先，啊最多攞5個啦。咁自手我哋知道啦，最多係攞2個，自身最多係攞3個嘅。咁啊邊2個邊3個呢？咁啊睇睇啦，自手嗰2個就係攞自手嘅首尾馬，自身係攞首次尾3個馬嘅。咁我如果再分次字手同埋次字身嘅話呢，咁睇睇啦。嗱，次字手有2個馬嘅時候，次字身剩翻1個啊嘛，係咪啊？嗱，次字手嗰2個馬就係首尾馬啦。咁啊，次字身
攞邊一個馬呢？其實淨係攞最尾嗰個馬嘅啫。就次身咪攞兩個馬咯。頭先呢個情況我哋睇過啦。咁次手嗰一個馬其實叫單馬，因為冇其他嘢攞啊，所以叫單咁解啦。咁次身攞嗰邊兩個馬呢，就係攞首尾啦。